一月到2月，你個 feed 裏面係咪成版都係叫你設定目標嘅影片呢？我原本都喺度諗，我唔想再 set 目標啦，反正都做唔到噶啦 ，set 嚟做咩啫？但係2025年，雖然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好懶，年尾一睇 IG、YouTube 嘅目標達成咗，仲完成咗一個5年都冇做到嘅嘢，我先發現原來我唔係懶，而係計劃得太用力。今日10幾分鐘想同你分享點樣 plan 啲真係做得到嘅嘢，俾多次機會2026年一齊再試下，我相信一定係你完成目標嘅一年。Happy New Year！Hello， 大家好，我係 Bonnie， 好耐冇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集合咗以往嘅經歷，2026年點樣用1個鐘頭就可以 set 好晒你嘅目標，即刻有一個令你可以 take action 嘅方法，仲有一啲得意嘅方法咧，令你今年可以 achieve 更多。喺下邊資訊欄咧已經有晒所有嘅 timestamp， 方便大家隨時揾翻你想睇嘅工具啦，同埋步驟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啦。首先回顧翻2025年啦，我覺得喺下半年咧，我係陷入咗一個極度懶惰嘅位置啦。我就係不斷咧有嗰種嘅自責內疚，覺得自己好懶好懶。其實有好多時我已經好想出片啦，所有嘅計劃啊、稿啊、題材我都寫好晒嘅，但係咧就係冇嗰個動力去拍片啦，同埋剪片。由2024年開始咧，我就同朋友咧一齊做呢個2025年嘅 wrap up 嘅。咁咧我都喺做 wrap up 嘅過程裏面發現，其實我冇自己想象中咁懶啦，只不過咧我將嗰啲時間咧用咗喺其他嘅地方，擺咗喺其他嘅專注上邊。第一，我專注嘅就係我自己嘅心情，我真係嗰日想做咩我就做咩啦。YouTube 我有出過片啦 ，IG 我都有出片啦，咁所以其實我係 on and off 咧都有做緊一啲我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冇完全咧 stick to the plan。我自己在反思嘅時候咧，就係我上年 prioritize 嘅就係我自己嘅情緒，我嘅心情咧 over 所有其他嘅嘢。我今日想出街我就出街，我啲攰喎，我好大壓力啊！今日翻完工之後我就擺低呢樣嘢先啦咁樣。而除咗拍片之外，我諗無論我要做 portfolio 啊，無論我係要去健身，又或者我係想要有一個新嘅 hobby， 呢一啲種種嘅嘢咧，我都將佢擺埋一邊，去 prioritize 自己情緒。第二，我專注嘅就係同朋友、屋企人相處嘅時間，我更加多嘅去認識新朋友啦，同佢哋一齊嘅時候咧，更加集中嘅就喺嗰個當下咧，同佢哋一齊去傾偈啦，就冇再要諗住要拍呢樣拍嗰樣，又或者要邊一個角度等等。2025年裏面咧，去學識點樣更加 intentional 咁樣過每一個當下，我覺得呢個都係好難學同埋好難習慣嘅嘢，就係點樣去珍惜當下嘅時刻。而好搞笑地咧，當我去 prioritize 自己嘅時間，然之後出片嘅時候，真係出啲我中意做嘅嘢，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我過往呢幾年嘅目標咧，就慢慢好突然咁樣咧發生咗啦。YouTube 喺年中嘅時候咧過咗1萬訂閱，而 IG 亦都 keep 住出片，但係都唔知點解升唔到上去嘅時候，突然之間我有一日分享咗一個我嘅新發現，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 app 啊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做得好好啦，好多人中意啦，好多人想知個 app 啦，就越嚟越多人咧去追蹤我嘅 IG account， 咁所以係好多突如其來嘅開心啦。我唔係講緊咧你唔努力成果咧就會嚟啦，而我諗係呢8、9年去做 channel 一路以嚟嘅努力，就喺我唔再執着於嗰啲數字，同時知道自己要點樣 prioritize 自己嘅時間嘅時候咧，嗰啲成果就嚟啦。嚟到2026年咧，我今年就唔想再 prioritize 我自己嘅情緒先啦。我咧好想做一個 discipline 嘅人啦，亦都咧唔好再 fail 我自己，因為我真係試過無數咁多種 planning 嘅方法，你數得出嘅呢啲我全部都做過晒。但係咧，我發現其實我就係跌入咗一個嘅心理學現象咧，就叫做 planning fallacy。唔知你係咪都係咁呢？往往你喺 planning 嘅時候，你就好興奮啦！哇，我可以做呢樣啦，覺得所有嘢都喺你嘅掌握之中。然之後咧就會好努力咁樣去學一啲新嘅 app 啦，又或者整一啲 template 咧，俾自己能夠 sustain 到咧你所 plan 嘅嘢。但好多時候咧，你整完個 template 或者學完嗰個新嘅 app 之後，你已經冇晒動力咧去做其他嘢，你覺得好攰。到咗第二日你要去執行嘅時候咧，你係完全冇動力啦，因為你覺得喺 planning 嘅時候你好興奮啦，嗰啲嘅興奮咧已經喺晒 planning 嗰個過程中用晒。最後咧就會發現做咁多都係冇用，你嘅生活咧都係冇任何嘅改變。所以今年咧持續上年咧要嘅方法咧就係我回歸到最基本最 basic 嘅嘢，我哋要將 set up 減到最 minimal。用咩 app 或者 template 並唔重要，最重要嘅係你寫完有冇去做。我哋就要喺 planning 呢個過程裏面咧要快狠準啦，千祈咧唔好用過多嘅時間。如果唔係咧，你就只會一味咧 hype up 喺裏面，然之後用晒所有力就係喺一年嘅第一日 plan 晒之後咧乜嘢都
冇做到。第一樣嘢咧，我哋要做嘅咧就係 set 時間啦。咁你可以利用一啲小工具啦，例如呢一啲嘅倒數 app 啦，咁你就可以 set 60分鐘俾自己，喺60分鐘內咧你就要完成 planning 啦。另外其實最簡單嘅就係你手機上邊有 timer 啦，又或者用各式各樣唔同嘅番茄鬧鐘 app 咧都可以嘅。我有好多可愛嘅選擇俾大家揀，再唔係直接去 YouTube 揾呢一啲嘅影片咧，有埋音樂做嘢嘅時候更高效率。第二步，對於一年裡面嘅目標，你係咪都有好多嘢想完成呢？往往咧你喺 planning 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嘢好想做嘅，我都唔例外。我真係有選擇困難症，我又想做 YouTube 啦，又想做 portfolio 啦，又想揾工啦，又想可以學 pickleball 啦，可以打 tennis 啦，等等等等等，哇，有好多嘢喺個腦度好想去做，但係有太多樣嘢喺你腦裡面嘅時候，最後得出嚟結論就係你乜嘢都做唔到。喺呢個時候，我哋就要用喺2025我哋講得最多嘅一樣嘢係咩？就係AI 啦，我哋有呢個 AI 嘅好幫手，點解唔好好咁運用佢呢？我就會用呢一個 prompt，然之後咧喺 list 嘅下面，我就直接抌晒入去咧，就叫 AI 幫我 sort out，就究竟我嘅年目標係乜嘢，每個季度嘅目標係乜嘢，每個月嘅目標係乜嘢，以至咧我可以 achieve 到咧呢一個 list 裏面嘅嘢。而因為喺呢個 list 裏面咧，我真係將佢乜嘢咧都抌晒落去，好似 brain dump 咁樣啦。無論佢係 action， 無論佢係目標，無論佢係一啲習慣嘅嘢都好，我都抌晒落去。然之後咧，最好嘅咧就係你能夠直接話俾佢聽，你要 prioritize 邊樣嘢去做先。譬如你今年年初覺得你揾工要行先嘅，咁你就同佢講，我要專注於揾工先。如果你覺得你嘅放工嘅時間去學習其他嘅活動咧係更加重要嘅，你就話俾佢聽嗰樣嘢去優先。咁而AI 出嚟俾到你嘅嗰個 planning 咧係最準確啦，亦都係最符合咧你今年裏面咧最想完成嘅大目標。當然啦，唔使擔心，所有嘅 prompt 咧喺晒下邊資訊欄可以揾到噶啦。所以如果你唔想諗點樣寫嘅話，直接去下邊 copy and paste 搞掂。另外小 tips， 如果你去做 planning， 你又喺度 struggle 緊用邊一個 AI 嘅話咧，咁我就建議大家去用 Gemini。第三步 AI 出咗嚟一個結果之後咧，其實我哋用緊嘅一個方法咧就叫做12 weeks year。咁顧名思義咧，以12個禮拜咧為一年咁樣去睇啦，咁就令到你咧去睇每個目標咧，再唔係好似一年咁長遠啦，而係12個禮拜3個月嘅時間咧，去完成呢一啲嘅目標啦，好似公司咁樣啦，你每一個季度咧都完成到一啲嘅嘢，以至你成年落嚟之後咧就可以打敗終極嘅大 boss。當 AI 出咗呢個 plan 俾你之後，你就要寫低佢落嚟啊！無論你係要用紙本嘅 journal 啦，又或者係 Notion、Excel 或者手機裏面嘅 Note app 都得，總之寫低落嚟，你唔會唔記得咧就可以啦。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簡單快。其實 Notion 咧唔係一個我能夠長期 stick to 嘅 app 嚟㗎，因為我有好多佢嘅 template， 自己都整唔少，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就係唔能夠咧入翻去，成日都會唔記得咗佢啦。所以咧，我今年咧都冇好多嘢擺喺 Notion 上邊嘅啫。我唯一喺 Notion 上邊做嘅就係呢個目標計劃啦，我嘅 content creation 啦，同埋我公司嘅記錄嘅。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例如話俾我聽，我可以再 go over 嗰啲 template。但喺定目標裏面，我揀佢嘅原因咧，因為佢喺排版上邊咧，真係比 Notes app 好好多啦。咁我能夠一眼咧就可以比較咧所有月份嘅成果。而你睇到咧係一個超級簡單，冇任何花巧嘢嘅成分喺裏面嘅，就係簡單直接快，我就要寫晒啲目標 that's it。然之後每月咧我就會翻嚟呢一度咧去重新去睇下我冇完成到啦，有啲咩要改善啦，有啲咩我想做而係要加落去嘅。咁我每個月會再翻嚟呢度 review 一下，大家可以斟酌啦。你可能中意 Notion 啦，你可能中意紙啦，冇所謂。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快、狠、準，你能夠做到就得啦。講咗咁多要整目標咧，好似好悶啊，搞到呢一年。咁我都想咧每年咧做啲開心啲嘅嘢，好玩啲嘅嘢啦。咁所以咧就會有 vision board 嘅出現啦。好多人咧都講 vision board 呢一樣嘢，我自己每年都有做嘅，就係做 digital 嘅版本。咁但係咧有陣時我整完個 vision board 之後，我係會覺得好花啦，同埋整完之後硬係覺得咧嗰啲嘅圖畫咧係人哋嘅世界，好似都唔輪到自己嘅感覺啦。咁所以咧我喺2025年尾嘅時候咧，我就將我啲目標咧抌咗入 AI 裏面，去整一條片俾我睇啦。咁我就覺得係又開始咧，自己係可以慢慢喺個腦嗰度咧 imagine 一下咧，我以後想要嘅生活係點嘅。而改良版咧就係我唔將嗰啲嘅 vision board 咧搞到咁花啦，我就排得整齊啲啦。而喺每張相嘅中間咧，可能就係擺啲字句喺裏面嘅。我而家其實我都仲未整出嚟啦。我今個禮拜嘅目標咧就係完成佢，你應該咧會見到我完成嘅版本就係喺呢度啦。而我咁樣嘅排版設計
計咧係因為我想咧今年完結嘅時候咧，我能夠將我自己完成到真實嘅照片咧擺翻上去同樣嘅位置裏面，咁就可以做我2026年嘅 wrap up。有住呢個目標前進咧，感覺呢一個 vision board 可以叫做 action board， 更加好玩同埋有動力去做呢樣嘢。另外今年加咗一個好玩嘅嘢咧，就係完成一個 bingo 啦。其實 IG 上邊都好多人講過佢啦，而都係我今年咧想同朋友一齊完成嘅嘢嚟嘅。我同朋友嘅 bingo 玩法咧，就係我哋5個朋友一齊啦，呢度總共有25格，然之後咧攞到自己張紙之後咧，就傳俾隔離嗰個啦，互相幫對方寫5格嘅 challenge， 可以寫一啲對方一直冇做但係想做嘅嘢啦，又或者你想挑戰對方做嘅嘢。如果你未 set up 目標嘅話，推薦大家同朋友一齊玩下。我哋最後咧係有提議落個賭注咧，去鼓勵大家完成得更加多嘅。咁可能呢個係成人版啦，我哋諗住每人擺低50蚊加幣，咁做得最多 bingo 嗰個就可以攞晒所有錢啦。咁我哋去到年尾嘅時候睇下邊一個能夠成為大贏家。如果你唔想同朋友一齊做咧，我都睇到麥田圈咧有一個係自己做嘅 version 嘅 bingo 啦。我幾中意咧佢點樣安排嗰啲格格寫乜嘢，啲 prompt 係好容易令到你諗到你想做啲乜嘢。咁如果你想自己完成 bingo 嘅話咧，你都可以用佢哋嘅方法。最後嚟到工具方面啦，我會繼續上年用嘅 ecosystem， 用 Apple 裡面嘅 app 嘅。我會用 Apple Calendar 嚟記行程啦 ，Reminder 嚟寫低我要做嘅 to do list 啦 ，Notes 用嚟寫靈感，然之後 Journal 咧寫低每日嘅反思，又或者咧係我嘅靈修日記。另外一個會用到嘅 app 咧就叫 Calflow 啦，我就會用佢咧嚟 track 住咧我每做一樣嘢嘅時間。我覺得我上年其實都冇做得好好呢樣嘢，成日都 on and off， 記得 track 又唔記得 track 咁樣。咁但係今年咧我真係好好咁 set up 咗咧我 Calflow 裡面嘅 system 啦，同埋識得點樣標籤每一個嘅事項啦。咁我希望今年能夠做到咧係我可以真係睇到啲 chart 咧，我用咗幾多時間喺玩手機，用咗幾多時間做嘢，幾多時間喺 social media 等等。而除咗用 Calflow 之外咧，我都會用到咧我嘅手帳啦，就係 Muji 嘅手帳。我今次買嘅係一個直立式嘅 weekly planner 啦，咁亦都好好嘅令我可以去 set 低啲時間。而另外一個 app 咧，佢講到就係 Notion 啦，我覺得佢真係冇辦法去完全唔用佢啊，因為我覺得佢 track 唔同嘅 project 係真係做得好好。第一就係頭先同大家講嘅我 set 嘅目標，而第二樣嘢做嘅咧就係 content creation 嘅嘢。我覺得我2025年做得最差嘅就係出 post 嘅時間管理。我喺2025年下半年嘅時間咧，有收到好多嘅合作啦，咁但係咧我做得最唔好咧就係成日都會 miss deadline，因為成日都唔記得咗有時差呢樣嘢。好多嘅合作都係香港、台灣嘅時間，但係我喺加拿大，所以成日都會遲咗一日啦，或者真係要隔好耐先可以覆到對方。有時直頭係唔記得咗，因為睇嘅時候係 weekend 啦，跟住又要等對方去星期一嘅時候，哇啲時間亂晒龍。所以今年咧我就更加專注喺 Notion 嗰度咧 track 住所有嘅時間，改善呢個問題啦，令到我唔好再 miss 任何嘅 deadline。最後一樣我喺 Notion 上邊會用，但係我嘅 career management。咁用 Notion 嘅原因咧，就真係因為係 Windows 同 Mac 都可以用，咁我覺得係好方便。Notion 咧都依然咧有佢唔能夠取代嘅部分噶，所以2026年咧佢都 keep 住喺度咧同大家見面。嚟到最後一個 app 咧就係叫做 Bookmary 啦，佢令到我2025年解鎖咗我多年嚟嘅成就，就係我睇完一本英文書啦，耶！我諗我上一次真係完成咗一本書係 Atomic Habit 嘅時候，亦都係我嗰陣時做 podcast series 嘅時候啦。講緊嘅已經係5-6年前嘅事啦。咁今次咧多得呢個 app 啦，同埋一個嘅方法咧，我就喺2025年嘅下半年解鎖咗呢一個目標。呢個 app 嘅好處咧就係佢能夠 set 一個 timer 俾你嘅閱讀時間。好多其他嘅 app 咧只可以 track 住你睇咗書啦，有咩感想啦，咁但係佢咧係能夠 track 埋你睇書嘅時間，我覺得係好好，令到你嗰10分鐘裡面真係 focus 喺去睇書。你唔一定用倒數嘅 timer， 你都可以就咁 time 住你自己睇書睇咗幾耐。而另外咧佢都會幫你記錄低你睇咗幾耐呢本書，睇咗幾多日。最後咧你完成咗呢本書之後咧，佢係會幫你一齊 celebrate 你完成咗本書，我覺得係幾開心。你又可以 share 喺 IG。一開始咧我係睇好多 self help 嘅書啦，咁但係慢慢咧我覺得 self help 好多嘅 concept 都係 repeat 緊，我睇到有啲悶啊，我就同我同事去分享啦。而我同我同事咧都好中意睇 Stephanie Su 咧去講唔同嘅案情啊。我都對於好多 mystery 或者 thriller 嘅電影或者劇係好中意睇，咁所以咧我同事就推薦咗我睇呢一個 The Housemaid 呢本書咧，都最近係有電影出佢嘅。咁但係我咧係睇書先嘅，我覺得係好睇，但係對我嚟講個反轉唔大嘅，因為我一早就已經估到佢係想講乜嘢。而最後嘅結局咧，我覺得可以講多少少，咁但係因為佢仲有 Part 2同3嘅，咁我未睇 Part 2同3，所以可能我覺得佢有啲太短個結局。就喺我入坑睇書嘅時候咧，
我老公都同我一齊同時睇書，我唔知係我影響佢定佢影響我啦。佢就睇咗呢一本叫做 The Naturals 嘅系列嘅，好好睇。如果我呢本俾4 out of 5咧，佢一定係5分。你冇諗過嗰個人會係兇手。喺1月1號嘅時候咧，我就完成咗第2本 The Killer Instinct。我都唔知呢個算唔算我1月1號已經解鎖咗今年要做嘅第一樣嘢，就係要睇書。而家咧我就已經睇緊第3本，我覺得真係好好啊！呢個 app 令到我 build 咗呢個 habit， 而同時因為我老公又一齊睇啦，所以我哋又可以一齊討論案情啦，都係解鎖一個新嘅體驗，而令到我哋2個同時都有 off screen 嘅時間。我諗對於我嚟講，真係太多時間睇住個電腦，基本上除咗瞓覺嗰段時間，我都係對住個 screen。而當我哋有呢一個新嘅 habit 嘅時候咧，就真係可以完全有 off screen 嘅時間。咁所以如果你都想試下開始去睇書咧，你又唔知道點開始好咧，建議大家試下呢個 app 啦。呢個 app 都係今年裏面我會 keep 住繼續用佢嘅。另外，如果你喺 Vancouver 覺得買書好貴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去呢一個網站叫做 Book Outlet 啦，再加埋咧 Rakuten 嘅話咧，佢哋有 rebate。咁其實喺上邊買書係真係超級抵。我買呢本書係佢嘅原價嘅1半啊。今日亦都 step by step 咁樣咧介紹咗好多我今年喺 plan 2026年嘅時候一啲嘅新方法啦。咁唔知大家有邊一個嘅方法咧，你好有興趣去試下？又或者今年你有啲咩新目標咧，喺下邊同我留言分享一下啦。2026年咧最大嘅 theme 咧，我諗就係 focus 翻喺自己身上啦，同奪回自己時間嘅主導權啊。同大家分享嘅所有方法，希望都幫到你啦。而喺2026年之前咧，頭先都同大家講咧，我解鎖咗睇書呢一個嘅目標啦。而我係用咗一個方法，做咗個實驗咧，令到我重新翻嚟去睇書。就係咧，我將我每日間去睇手機嘅時間變成我夜晚睇書嘅時間。你哋估下，最後我用咗幾多日睇完呢一本書？下個禮拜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呢個 challenge。但係喺呢個之前，如果你想知道點樣用 Apple Calendar 同 Reminder 好好去記錄你嘅時間，可以喺呢度睇呢條影片。咁我哋就下個禮拜再見啦！記得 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仔，一齊 set 啲2026真係做到嘅目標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